節目《街頭魔法王之魔王之王》啱啱播完，觀眾有冇好掛住甄澤權嘅 Magic Moment 呢？呢日黃翠如同 Louis 出席活動 ，Louis 仲同翠如一齊表演魔術，示範點樣可以用塊膠板煮煙肉炒蛋啊！真係隔住個熒光幕都聞到香噴噴。唔講唔知，原來翠如都話自己學過下魔術，不過睇嚟男友蕭正楠就唔多識欣賞啦。我有學過啲眼仔魔術嘅，咁係以前阮正峰教我嘅，喺我哋一齊拍劇嘅時候，咁嗰個係一個眼仔令到佢消失再出現翻嘅，咁呢個之後 keep 住一路都有練，咁間唔中我都會表演俾唔同嘅人睇嘅。Aaron 我都好似有表演過俾佢睇，不過但佢反應應該係好一般般啊。你自己識唔識表演魔術咧？我好似冇見過，不過但係因為而家大家睇節目，特別睇 Louis 啦，佢表演嗰啲魔術真係好誇張㗎嘛，會突然之間變啲食物出嚟，或者係頭先啱睇完佢係將生嘅食物變成熟咧，呢啲實在係太精彩，大家睇得多嘅時候對魔術嘅要求亦都越嚟越高，我都好想練到多啲。翠如啱啱喺馬來西亞返嚟，佢話喺當地食得太多榴蓮，搞到肚痛，認真搞笑。佢仲帶埋返嚟俾未食過榴蓮嘅 Edwin 食添啊！翠如仲透露嚟緊會火拍好拍檔洪永城一齊拍劇啊！因為我啱啱尋日凌晨先至喺馬來西亞做完嘢返嚟，咁但係喺馬來西亞嗰邊 keep 住一路都有睇劇本嗰啲咯，咁就今次個角色難唔難呢？其實今次個角色，某個程度上係幾得意嘅，因為係同 Tony 一個喜劇，咁裡面係有啲幾戲劇性嘅事情發生嘅，咁所以變咗，當你每一場喜劇嘅時候，我諗要譬如同 Tony 一齊 partner 嘅時候，就睇下點樣可以大家揾到最好嘅默契去做每一場咯。咁但係 OK 嘅，因為同 Tony 識得太耐啦，咁所以我哋會有一定嘅默契嘅。